你係咪每日拼命揾錢，追名逐利，但到頭嚟發現自己過得一點都唔開心，甚至連好好食餐飯、睇一場風景嘅時間都冇話你知。活咗80幾年睇透世事嘅蔡宋先生早就講過一句好有智慧嘅說話：人生根本唔使追求啲乜嘢大富大貴，亦都唔使成日同人攀比，只要你做好4件事，盡量學習，盡量經歷，盡量旅遊，盡量食好嘢，你呢一世就絕對唔算白活。你試下望下你身邊，或者望下你自己，係咪都係咁樣？每日朝9晚6不，應該話係朝9晚9 ，OT 到對眼都花晒，成個人嘅精神狀態就好似一條俾人擰到最盡嘅橡筋咁樣，隨時都會斷。你成日同自己講，我頂硬上啦，只要捱多2年，賺多2蚊錢，升多1級職，到時我就會開心噶啦，我就可以享受人生噶啦。結果呢，錢或者真係賺咗少少，但係你嘅身體已經不知不覺咁樣搞垮咗你嘅胃，因為成日唔準時食飯，搞到成日胃痛，你嘅腰骨，因為長時間坐喺電腦面前，已經硬到好似塊鐵板咁樣，你嘅精神更加係每日都喺崩潰嘅邊緣徘徊。你望下你屋企人，你同佢哋食飯嘅次數係咪仲少過你同同事食飯？你同佢哋講嘢嘅時間係咪仲短過你同個客傾電話？你嘅親情就喺呢啲你以為好重要嘅忙碌入面，一點一滴咁樣流逝咗。呢啲絕對唔係生活，呢啲叫做被生活折磨你。以為你係生活嘅主人，但係其實你只係一部唔識得停落嚟嘅賺錢機器。蔡孫先生就話，人生本來係好簡單嘅，係我哋自己將佢搞得太過複雜。我哋由細到大俾呢個社會灌輸咗一套所謂嘅成功標準，要讀名校，要搵好工，要買樓，要揸靚車，要用名牌。好似如果我哋做唔到呢啲嘢，我哋就係一個失敗者。但係你想象一下，當你去到人生嘅盡頭，你閉上眼嗰一刻，你最懷念嘅會係你銀行戶口嗰堆數字，定係你同你愛嘅人一齊度過嘅快樂時光？會係你嗰張可以影住個海景嘅辦公室，定係你曾經喺旅途上面見過嘅每一個令你心動嘅風景？真正嘅成功從來都唔係擁有幾多財富同名聲，而係你係咪擁有一個健康嘅身體，令你可以周圍去一份平和嘅心態，令你可以體淡得失，同埋一份好好食飯、好好去玩嘅勇氣。呢啲先至係真正嘅富有。如果你都覺得自己成日都喺度內耗，好想告別呢種迷惘同焦慮，揾返生活嘅掌控感同埋最純粹嘅快樂，記得即刻訂閱我哋頻道，撳埋旁邊個小鈴鐺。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同你一齊拆解呢啲最貼地嘅人生智慧，陪你一齊活得通透，活得散攤。講起呢4件事，第一件亦係最重要嘅根基，就係盡量學習。不過我首先要同你講清楚，呢度講緊嘅學習同你細個俾人逼去補習社，為咗考試100分嗰啲係2回事，更加同好多人嘅功利想法，學呢啲嘢可唔可以變現㗎？搵唔搵到食㗎？完全唔同層次。蔡孫先生眼中嘅學習唔係為咗改變命運，更加唔係為咗賺大錢，而係為咗令你嘅心靈變得從容同通透。你試下諗下，點解我哋呢啲都市人咁容易焦慮，咁容易迷惘？就係因為我哋個腦入面嘅嘢太少啦，我哋嘅視野太過狹窄啦。你成日都淨係關心住自己工作範圍內嗰啲芝麻綠豆嘅小事，日日俾啲無謂嘅人際關係、情緒問題先擾住。但係當你願意去學習，去睇多啲書，去了解多啲唔同範疇嘅知識，你嘅世界就會即刻變得廣泛好多。你學嘅嘢越多，
你明白嘅道理越多，你就越能夠睇清楚呢個世事嘅運作規律，越能夠睇淡身邊嘅得失同埋喜樂。就好似如果你有讀過啲歷史書，你就會知道呢個世界合久必分，分久必合。人生嘅逆境同順境都只係一個週期咁樣。當你善意遇到低潮嘅時候，你仲會唔會咁容易覺得世界末日？如果你有研究過一啲心理學，你就會明白人嘅情緒其實係好似天氣咁樣，佢會嚟，佢亦都會走咁樣。當你發現自己好嬲、好唔開心嘅時候，你仲會唔會俾呢啲情緒牽住你個鼻哥走，做出啲一發不可收拾嘅衝動行為？學習就係一個幫你自己儲定彈藥嘅過程。你個腦入面嘅支氣就係你抵擋生活風雨嘅最好屏障。面對生活中嗰啲雞毛蒜皮嘅煩惱，你唔會再容易俾情緒牽住走，因為你嘅智慧話俾你聽，呢啲都係小事，唔值得你浪費心神。日日學少少嘢，就算只係睇一本有趣嘅課外書，上網學一道新嘅菜式，甚至係學一句你完全聽唔明嘅方言，都係喺度豐富緊你自己嘅靈魂。你嘅心靈越豐富，你對外界嘅依賴就會越少，你就越能夠過得從容有底氣。講到呢度，我又好好奇想問下大家，你哋平時放咗工之後，仲會唔會抽啲時間出嚟學下一啲同工作無關，純粹係為咗興趣嘅新事物？定係你只係想成個人攤喺梳化度，俾手機啲短視頻不斷咁樣勒炸你個腦，直到瞓着為止？喺下面嘅留言區話俾我知，你最近學到嘅一件令到你覺得好開心、好有趣嘅小事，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人生除咗要不斷咁樣輸入，更重要嘅係要盡情咁樣去輸出、去經歷。蔡孫先生話齋，人生其實就係一場單程旅行，你張車飛只係得一張，落咗車就冇得返轉頭。呢場旅行最重要嘅絕對唔係個終點喺邊度，而係沿路嘅風景同埋你經歷過嘅所有事情。但係我見好多人，佢哋一世人都躲喺自己嘅舒適圈入面，唔敢去咗試新嘅事物。佢哋好怕失敗，好怕失底，好怕俾人佢哋嘅人生格言係多做多錯，少做少錯，唔做就唔會錯。結果佢哋嘅人生真係冇乜錯誤，但係亦都平淡到好似一杯蒸餾水咁樣，完全冇任何味道。當佢哋老咗，坐喺張藤椅上面望返轉頭嘅時候，先至發現自己竟然冇乜嘢係真正值得回憶嘅。呢一種遺憾先至係人生最大嘅失敗。你因為怕輸，所以永遠都唔敢落場。你以為你保住咗你嘅籌碼，但係其實你係輸咗成個人生最寶貴嘅嗰份體驗。你試下諗下，你人生入面最令你成長嘅時刻，係咪都係嗰啲你最痛、最狼狽、最折刀嘅經歷？好嘅經歷、風光嘅日子，可以令你感受到生活嘅美好，令你覺得人間值得。但係壞嘅經歷，嗰啲俾人欺騙、投資失敗、友情破裂嘅痛楚，先至係令你學會反思、學會成長、變得更加強大嘅真正養分。一個從來冇經歷過磨難嘅人，佢嘅內心好多時都係脆弱嘅，因為佢冇試過俾人背叛，所以佢唔知道咩叫真正嘅信任。佢冇試過核大錢，所以佢唔知道點樣去守護自己嘅財富。勇敢啲，放膽去經歷、去感受，唔好怕死。你嘅心胸係會喺呢啲一次又一次嘅經歷入面變得開發，你嘅人生先至會變得豐富多彩，充滿咗可以喺老咗嗰陣同子孫分享嘅故仔。講到經歷，有一種經歷係蔡松先生極力推薦，每一個人都應該要盡量去做嘅，就係盡量旅遊。不過呢度講緊嘅旅遊，並唔係要你跟住個旅行團去嗰啲乜嘢
巴黎鐵塔、東京鐵塔、趕鴨仔咁樣去景點打卡，影幾張相，然後上傳去朋友圈等人哋 like， 呢啲唔係旅遊，呢啲係做緊一項任務。旅遊嘅真正意義係為咗要令自己走出嗰個熟悉嘅，但係好無礙嘅生活圈子，去揾返自己內心嘅平靜。好多人一聽到旅遊就會即刻話：我邊有時間，我邊有咁多錢。其實呢啲都只係藉口。旅遊從來都唔係話一定要你去到幾萬里之外，花費幾多錢先至算係。蔡孫先生講得好啱，你喺一個週末嘅下午坐巴士或者地鐵，去一個你從來未去過嘅郊外公園，自己一個人靜靜地咁樣散下步，深呼吸一下嗰度嘅新鮮空氣，望下山，望下海，呢啲都係旅遊。又或者你搭船去一個隔鄰嘅小鎮或者離島，離開中環、尖沙咀呢啲石屎森林，喺一啲陌生嘅街道上面亂咁逛下，睇下嗰度啲小店，食下嗰度嘅地道小食，同當地嘅街坊傾下偈，感受下另一種生活嘅節奏。呢啲全部都係旅遊。重點唔係你去咗邊度，而係你係咪願意暫時放低你心入面嘅壓力同煩惱。喺個陌生嘅環境入面，你好自然就會放低戒備，你嘅感官會重新打開，你會開始留意到身邊一啲好細微嘅美好，例如一陣涼風，一朵盛開嘅花，一個小朋友嘅笑容。你會發現呢個世界其實比你一直以嚟想象中廣泛好多，美好好多。你嘅煩惱喺呢個廣泛嘅天地入面，會突然之間變得微不足道。最後一樣，亦都係最貼地、最能夠即時自然靈魂嘅一件事，就係盡量食好嘢食，係人生嘅第一大事。你諗下，人一出世，第一樣做嘅嘢就係揾食。你成世人咁辛苦做嘢，最基本嘅目的都係為咗可以有餐安樂茶飯食。食好咗，你嘅心情自然就會好，你嘅身體自然就會健康，你嘅日子自然就會覺得美好。呢個邏輯係好簡單，但係好多人都忘記咗。不過蔡中先生講嘅食好嘢，絕對唔係要你餐餐去食米芝蓮3星，或者去食啲乜嘢山珍海味撈參翅肚。佢嘅意思係要食得合心意，食得舒心，食得踏實。即係話你嗰一刻個心最想食嘅係乜嘢，你就去食乜嘢。可能你今日俾老細鬧完，成個人都好 down，你落咗班，你就好想食一碗熱辣辣香噴噴嘅雲吞麵。當你坐落茶餐廳，用匙羹滗咗一啖充滿大地魚香味嘅湯底，咬一啖嗰粒蝦肉爽口但牙肥瘦均稱嘅雲吞，再黐一啖爽滑嘅鹹水麵。呢種由個胃直線暖到上心口嘅滿足感，係任何山珍海味都俾唔到你嘅。呢一碗麵對於嗰一刻嘅你嚟講，就係最好嘅嘢。又可能你同一班好耐冇見嘅老朋友聚會，你哋唔一定要去乜嘢高級餐廳，揾一間熱熱鬧鬧嘅大排檔，叫幾個野味嘅小炒、炸大腸、椒鹽鮮啫雞煲，再開幾支冰凍嘅啤酒，大家毫無壓力咁樣吹水，哈哈大笑。呢種充滿人間煙火氣嘅飯，就係最好嘅嘢。佢自然嘅唔單止係你個胃，更加係你嗰粒因為生活而變得疲爛冷漠嘅心。所以話，一個識得好好食飯嘅人，佢嘅日子係唔會差得去邊嘅，因為無論個天跌落嚟，佢都總有一樣嘢係可以期待，可以令佢即刻開心返。睇到呢度，我想問下你今晚打算食啲咩好嘢嚟獎勵下辛苦咗成日嘅自己？如果頭先講嘅呢幾點有講中咗你嘅心聲，令你有一種叮一聲嘅感覺，幫手喺度點個讚，然後將佢分享俾你身邊嗰啲成日都咁焦慮，忙到完全忘記咗要享受生活嘅朋友，提醒下佢哋要好好食飯。
當我哋將呢4件事拋開嚟睇，你就會發現蔡松先生嘅人生哲學歸根結底就係要我哋告別攀比同討好，回歸自己嘅內心。我哋真係唔使成日去羨慕人哋嘅生活。點解佢可以咁有錢？點解佢可以成日去旅行？你睇到嘅永遠都只係表面，更加唔使去攀比人哋嘅財富。因為呢個世界一山還有一山高，你永遠都攀比唔完，亦都唔使成日糾結喺自己嘅得失入面。今日唔見咗個客，聽日俾人跣咗一鑊，呢啲都只係你漫長人生入面嘅一個好小嘅插曲。你要按照你自己嘅節奏，踏踏實實咁樣去過好你嘅每一日。你再仔細咁樣諗真啲，呢4件事佢哋各自帶俾你嘅係人生最重要嘅4種底氣。盡量學習佢，令你變得通透。你嘅智慧高咗，就冇人可以去呃到你。你可以睇穿好多嘢嘅本質，盡量經歷佢，令你變得堅韌。你嘅內心強大咗，就算遇到再大嘅風浪，你都唔會咁易沉船。盡量旅遊，佢令你變得從容，你嘅眼界廣闊咗，你就唔會再將自己困喺一個細小嘅煩惱入面出唔到嚟。而盡量食好嘢，佢令你變得快樂，你嘅身心滿足咗，你就有能量去面對生活嘅種種挑戰。好多人追逐咗成世人，追逐財富，追逐權力，追逐名聲，但係到頭嚟你就會發現，人生嘅貧富貴賤其實都只不過係過眼雲煙。當你有一日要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你係乜嘢都帶唔走嘅。真正屬於你嘅，淨係得返你喺呢一生入面實實在在感受過嘅快樂、滿足同埋平靜。如果你而家就可以擁有一個行得走得冇病冇痛嘅健康身體，有一段可以讓你安心，冇人害你嘅安穩時光，同埋最重要嘅一顆識得放低煩惱，好好咁樣享受此時此刻嘅心，咁樣你一早就已經跑贏咗呢個世界上90%嘅人，因為佢哋仲喺度焦慮，仲喺度追趕緊一啲虛無縴縐嘅嘢。你已經係一個好富有、好成功嘅人，所以話唔好再將你咁寶貴嘅時間浪費喺無謂嘅精神內耗同埋焦慮上面。由今晚嗰餐飯開始，好好咁樣對自己揀一樣你真係好想食嘅嘢，慢慢咀嚼，好好感受，好好咁樣愛自己一次，因為識得愛自己，先至係所有梅康夫嘅起點。最後我好想知道，聽完今日呢一集，喺學習、經歷、旅遊、食好嘢呢4件事入面，你覺得自己目前做得最好嘅係邊一件事？而邊一件事係你覺得自己最需要努力、最想去改善嘅？喺下面嘅留言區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你嘅心聲，我哋一齊交流下。如果你嘅心靈想繼續吸收更多呢類可以幫你冧平焦慮，令你變得通透豁達嘅人生智慧，咁就記住要即刻點讚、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撳埋旁邊嗰個小鈴鐺。我哋下期會繼續一齊探索更加多美好嘅生活哲學，一齊活得通透，活得生嘆。我哋下期再見。